哇！冇人搞啊！得你啦，屌！上半場4個，下半場4個。咩話？夠3個。其實要波，根本其實唔係輸過嘅嘢。阿仔，阿仔，想翻落去吧？有波落嚟咁咪翻落去啊！成日都係啊呢個人。你唔使翻落去㗎，你翻埋落去就冇。咩事啊，伯？今年啊！有今年啊！有冇帶護音啊？冇要啦，嘥氣，嘥埋嗰啲氣用鬼啊！追唔追？好啦。有。影下靚仔球證先。精神，快啲回身！佢放下紅仔落去。紅仔係喎。右邊。要。後邊。帶過嚟左邊啦，帶過嚟左邊啦。呢個平時喺個大班帶過嚟。頭我開始咩？走，喂，佢要焗嘅。上啦喂，上唔使落啦喂，佢抌咗聲啊嘛，上啦嘛。哎呀，唉，出落唔使落啊喂，睇住佢抌落去嗰度就唔使落啦。哎呀！唔好停啊！球證冇吹雞，自己做埋球證。清，好嘢！俾右！哎呀！不過飛機係中意上腳。你補翻個位先啦，你喂！想認真啊！留翻少嚟啊！遲你。有啊！飛機上翻啲咪啊！又俾佢開短。有冇人喺呢度？
冇啦冇啦，喂，收起佢唔該嚇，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啊。地頭啊！好耐唔見你喎，地頭。冇等過。係嘛？而家仲爭分呢個位都係唔係打翻自己個位，打個波，站你唔係你打咗佢就唔係，唔係佢嘅左閘㗎嘛，你應該睇翻嗰個位，因為發覺冇啊嘛有。咁大腳死啦！唔係佢個位係對發覺嘅。又打翻嗰邊，打嚟打去嗰邊，仲唔轉？上嚟啊！揾人嚟啊！哇！一腳高佬，高明簡單啲啊！高明。隊友冇提水啊！冇咁大力啊嘛！咁你係大力得滯。大力過頭。嚇？大力過頭。大力過頭啦！係單佢咪冇事咯。單唔得噶啦嘛。點掂佢得㗎？直起去撞啲人咁樣。你將呢個位啱啦，唔好再落啦。開出嚟㗎啦！成個細嘅幾望到啊，即係望到咁樣咁唔出啊，真係好大件事啊！佢好明顯就係成個拱低㗎啦。係落腳嘅。唔好勞氣文頭，唔好勞氣文頭，文頭咁勞氣啊！佢要咁嚇下佢啊！即係可以嚇佢，冇撚亂嚟。出聲唔好蝕底啊！不過呢波唔好蝕底，頭先都係嘛？呢個唔使理佢講咩㗎。出世地仲瀟灑。哎呦，假腳喎！知唔知啊？係擔住佢，搏。冇理佢。頂啊！唔好等啊！唔好等啊！一腳上，好吧。哇！咁急，改啊！幫佢後上幫佢啊！後上幫佢。喂，唔好玩啦，唔玩啦，唔使夠力噶啦。邊個係拍個波嚟㗎？拍個波啊！拍波嗰個定嘢，拍個波啊！唔緊要，差得兩嘢都冇所謂嘅，差兩嘢嚇。哎呀！快追埋啊！哎呀！甩咗位，即係甩咗位啦。食個位，食個位係啦。誒死！ OK，係。好嘢啊！整啊！喂！好事！哇！好事，好在。杯賽真係杯賽啊！刺激啲喎。冇得讓㗎啦，呢啲。讓得起咩？讓起啊！所以文頭咪唔使咁勞氣啦，一定認真嘅呢啲波。啲你又冇得搶咁多，你冇乜力晒啊！你睇冇？琴日差撚一邊冇撚晒㗎啦，今日。
埋人，係啦，埋入去。好波，冇錯，一定逼住佢。你一定要拍緊住佢啊！呢啲波唔得你。我揸住佢啫，就始終落水。人哋出啦，後生平仔嘅。呢個落下最啱落下最。好波嘛，你後邊好得㗎咋。幫佢啊，幫佢啊！好啲啊！啲波你一失啊，反應啊！唔好用腳啊嘛，用個身去啊嘛。飛身去啊！飛機應該拍埋。好波去！俾啊！唉，屌你啦咩！你真係嘥錢。頭先一腳遠嘅，八仔，推兩步踩入去。擔住。你記得㗎。等耐先。冇咁快上，起落蛋。冇全場。用起落蛋呢度睇中線蛋。係啊。嚟啦，咁嚟啦。包晒。清下唔好孤寒啊！好波。嘅，係啊，唔好孤寒啊！俾人抌，你唔好抌啦。我集抌啊嘛。冇幾鐘，四個喺度。健身，仲有，埋佢。你話係咪先？你話有咩條中間抌咗嘥火咧？你話因為，唉，佢都唔知呢樣嘢佢都。場邊觀眾請勿超越黃線。幫佢啊喂！冇人幫佢啊喂！機搞掂。真係好對。回入啲啊佢。阿培入啲啦喂，你夠高度啊嘛阿培，喺嗰度冇用嘅入啲啦嘛，個球。揾個尾柱冇尾柱，屌你仲行翻出嚟，尾柱都冇。係車路仔入去。交俾阿仔。要擺大就死啦！俾翻份我嘛。應該俾右邊嗰個掟再斬入去，咁啊會好啲。發仔唔使落後啊，行翻前，捉下佢啊，睇下佢交俾邊個，埋佢啦。向前抌，向前抌。咁俾出嚟啊！哎呀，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睇翻人，睇翻人得㗎啦。喐啊！壓晒佢，壓晒佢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好波嚟㗎喂。向前抽，向前抽，對住向前，企翻啲位啊喂！太短啦喂，係啊！好，入
快啲入邊啦！好落啊，好啦，唔好動，唔好動啦，唔好動啦。發仔上翻去啦，發仔。唔緊咗係。阿基你換位啊，基落翻呢邊啊，基落翻右邊啊。同阿點換翻位啊。有未啊？仲有5分鐘，搞掂。有阿振啊，有啊，振哥入，好嘢啊！好嘢啊，振哥！唔係啊，喂，啲位亂晒龍啊！大啲啲啊，喂！自己俾錢，係啊，慢慢啲人隻腳腳頂，大啲就位又分成。打到幾條？唔係打到啊！打到幾條？自己嚟唔得，唔使。自己去埋嘅嘛，真。會。就咁射啊，冇得回啊，哥哥。個藍心頭先唔俾左邊逼，又喺右邊去翻。你後邊啊，後邊嗰個啊，唔好望出邊啊！跟牙仔，好好好好。好嘢。隊。你話俾埋邊抽？聽計聲啊！唔一定嗌噶嘛，自己打啲咪得咯。咁聽球球仔寫入噶嘛，你唔一定球先吹乜計。個個自己做球證。你個波仲喺自己度啊嘛。差唔多，牛仔，留翻少少啦，牛仔留翻少少係啦。乜撚嘢你要出？除非你係勾結咗咁就話啫。球證，聽計啊！球證冇帶雞啊！球證。啊！發個譜啊！你後先啦。仲2個人仲去。佢拉邊啲啊嘛，佢你睇邊啲啊？睇唔到你啊！好，俾我。俾翻佢。舉落去，直先。係佢鬼啊嘛！冇啊，我射嗰度。靚仔，我屌呢波都話冇事喎，唔記得帶，都話球證唔記得帶雞啊！因為人哋壓住喺前面，壓咗你個位。佢跟得唔夠貼啊！唔係啊，睇到睇唔到貼緊。唔係啲球，第二球係呢個收。前邊都冇人喺度。你擔咗你前面，你咁後邊係衰㗎。咁你係有動作㗎嘛？雖然阿振係中意自己睇緊。等人踢爆咗咧。啊！陣間嗰邊睇㗎嘛，黐撚線㗎真係。又係阿振，唉，點搞？呢個阿振應該要換出嚟啊！13
想入幾多球啊，振哥？你個工人揾你餵蚊啊？你冇蚊啊？你睇下你嗌到，阿振啊，你唔使成日翻咁好啊，你留翻啲力喺嗰邊，我大咁推頂嗰啲位得啊，我一轉就搞掂啦。哇，振夠咯你！我諗住你幫我帶個咩啊？我隻腳嗰度咧行都痛啊，行得快。唔記得叫佢帶個黑色嗰個嘢。現場啊，現場啊，唔驚唔驚。慢慢嚟啊，夠鐘啊！猜住先，猜到夠鐘。阿威，猜到夠鐘啊！猜到夠鐘，你手都軟埋啊！喂，21分鐘咯喎，而家。25啊嘛？唔係20咋嘛？25咩？啊記錯咗，唔好意思啊，我記錯咗東南海啊。慢慢推，慢慢推。遠處啊，遠處啊！落埋去，可以落埋去。喂，唱歌。唔中人啊，搞掂咪又。轉啦，轉啦，轉啦！嗱，發個杯斬埋去啦！要人入先得㗎。係啊，要斬埋去，冇屌七號仔又唔丟埋，應該叫發個保證遠處。